鬱同焦慮咧，佢哋又有啲唔同，但係咧佢哋又係孖生兄弟嚟噶噃。焦慮嘅人咧，大體嚟講都係好多擔心嚟緊會發生嘅嘢；抑鬱症嘅人咧，多少少佢哋嘅諗法咧，會諗喺而家同過往已經發生咗嘅嘢上邊嘅。焦慮咧係出現早過抑鬱嘅。一個5、6歲嘅小朋友，佢慢慢已經開始識得焦慮㗎。焦慮嘅家長通常會容易啲有焦慮嘅孩子，但係往往咧其實就唔係淨係關遺傳事嘅。歡迎大家收睇肥虎醫療。近來咧聽好多新聞係幾傷心嘅，好多心理嘅問題啊，小童又好，成人又好。今日我哋嘅嘉賓就犀利啦，香港心理學會會長。亦係衛生署認可嘅臨床心理學名冊嘅會員，亦係精神健康諮詢委員會嘅委員，亦係香港大學臨床心理學嘅博士張傳儀博士。博士你好，唔怪之你個 fit 啦，你了解晒精神嘅嘢，所以你個樣好 positive 啊。唔係啊，每日都要 keep 住啊。我想問嗱，近來出好多新聞，情緒病又好，心理病又好，抑鬱啊等等。好多時我哋都會覺得咧，即係情緒病啊、心理病啊，即刻你諗起咧就係精神病。係。咁精神病咧，你又覺得好恐怖嘅，黐線，即係黐線嘅，即係話以前要入青山困住鎖住鏈嗰啲咁啊。冇錯，我哋即刻就會諗到嗰啲。咁但係實際上咧，精神病咧係好闊嘅一樣嘢嚟㗎，由失眠、暴飲暴食、厭食，到真係講緊咧，我哋話好重性嘅精神病，例如精神分裂啊等等呢一啲，其實你已經出現幻聽啊、幻覺啊，甚至開始同嗰個現實之間咧係脫節嘅。所以你會見到好闊嘅，甚至係我哋講緊啲發展性嘅毛病都係嘅喎，例如小朋友會多啲嘅自閉症譜系嘅問題啦，過度活躍、專注力缺乏嘅問題啦，智力障礙嘅問題啦，其實都係喺呢一個整體嘅範疇入邊嘅。好大喎！其實好大嘅，所以你一講起話啊，我要睇精神科，即係黐線嘅、癲嘅，其實唔一定嘅，心情唔好都係㗎。係咁大個範圍，點可以分門別類咧？首先我估我哋最需要分到咧，其實係3個範疇嘅嘢。第一個範疇咧，就係一啲發展性嘅毛病嚟嘅，即係一出世啊，慢慢頭嗰幾年咧，我哋開始會見到嘅嗰啲嘢。通常我哋會見到多啲嘅咧，就係自閉症譜系啦，過度活躍、專注力缺乏啦，有時讀寫障礙啊，一啲智力發展嘅毛病啊等等，呢啲係我哋話發展性嘅毛病嚟嘅。一出世頭嗰幾年，我哋會慢慢開始見到。跟住咧就係講緊一啲咧比較反而係常見同情緒有關嘅問題嚟嘅，就譬如焦慮啦、抑鬱啦，呢啲係我哋叫做咧相對輕性嘅精神病嘅問題，或者我哋而家叫做咧情緒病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咧先至係佔大多數嘅，反而我哋最驚、覺得最恐怖嗰啲咧，其實就係啲重性嘅精神病，譬如精神分裂啊等等嗰啲咧，其實嗰啲咧係相對佔好少數，佢病發率咧其實喺人群裏邊好少嘅。正常我哋會有可能喺身邊都會遇到嘅咧，就係頭先中間嗰啲啦。咁抑鬱同焦慮有咩唔同啊？咁抑鬱同焦慮咧，佢哋又有啲唔同，但係咧佢哋又係孖生兄弟嚟噶噃。OK，好得意嘅。譬如我哋好多時喺成年人嘅人群入邊咧，有啲研究會話俾我哋聽，有焦慮症同有抑鬱症嘅病人咧，中間佢哋嗰個重疊率咧，由30%咧到60%不等嘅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好容易會見到咧，有焦慮嘅人佢可能有啲抑鬱嘅特徵，或者有啲有抑鬱嘅人咧，佢都有啲焦慮嘅問題嘅。通常就咁嘅，焦慮嘅人咧，大體嚟講都係好多擔心，好多嘢諗。不過通常諗嗰啲咧都係嚟緊會發生嘅嘢，即係未發生嘅。未發生，我擔心嗰啲未發生嘅嘢。但好多人係咁嘅喎。死啦！一陣間我又要上嚟見阿胡主席，我好驚唔知會唔會講錯喎。嗱呢啲咧就係焦慮嚟嘅。我好擔心一啲可能會發生嘅一啲未發生嘅事件，未發生，但係我已經擔心定啦。抑鬱症嘅人咧，多少少咧，佢哋嘅諗法咧，會諗喺而家同過往已經發生咗嘅嘢上邊嘅。我都係唔得㗎啦！我之前咧已經係俾人鬧係垃圾，咁所以我都可能係垃圾嚟㗎啦。就諗埋好多嘢。咁係咪因為以前發生嘅嘢積埋，令佢個心理上係好負面啊？以前發生咗啲嘢，跟住咧
我唔擺得低，我放唔低，我放唔低，變咗我嗰件事可能過咗㗎啦，我就反來覆去。我見到有啲病人係走唔出呢個圈，走唔出呢個圈嘅，3個月、半年、1年之後，佢都會仲仍然諗緊我俾人炒魷魚嘅嗰件事。係嗱，咁呢個就係抑鬱症會多啲嘅，即係話佢可以咧將以前已經發生咗嘅嘢咧，好似咧我每一天都重複去經歷多一次咁樣，咁就有啲放過唔到自己嘅問題啦。但係佢兩者頭先我話可以搞埋一齊㗎嘛，佢變成孖兄弟嘅原因係咩咧？就係我以前俾人炒魷魚，我就算而家已經揾翻份工都好咧，我都好擔心咧，好容易我又會俾人炒魷魚啦。咁就變咗咧，兩者就夾埋一齊。咁通常咧，嗰個病情會比較嚴重啲嘅。譬如會唔會啊，俾老細鬧，即係令到佢個自尊心啊好受損，咁就不斷話點解老細淨係鬧我唔鬧佢嘅咧？積年累月會唔會令佢真係越嚟越重咧？呢個叫做抑鬱症咧？會，絕對會嘅。主席，你頭先諗呢樣嘢，原因係乜嘢嘢咧？就係有一啲比較容易抑鬱變成抑鬱症啦嘅人咧，佢哋就會將一啲佢睇到佢經歷咗嘅事，佢將佢放大咗。例如頭先你話點解老細淨係鬧我嘅？點解唔鬧佢嘅？好可能其實咧唔係唔鬧佢，你冇睇到，或者你冇留意到，因為嗰個留意嘅重點咧，佢擺咗喺自己身上。佢鬧我，其實我日日想住諗住嘅咧，只不過係老闆鬧我。我冇諗過唔係啊，其實老闆咧個人都鬧㗎，佢唔忘記咗呢啲事。咁樣你咪心理好唔平衡咯。但係呢個唔平衡咧，好多時往往係自己做出嚟嘅。因為我扭曲咗我點樣去認知呢個世界嘅東西。咁我成日都話，如果放低就好好啦。咁好多人都會講，喂，講係易啊，大佬點做啊？有咩好嘅提議咧？啱啱你講開好重要嘅嗰個分別咧，人人都會有抑鬱嘅時候。點解抑鬱會變成抑鬱症？就係有啲人過咗嗰件事，諗下咧，其實佢唔再諗㗎啦。咁嗰樣嘢咧就唔會變成一個病啦。重複複攬住呢件事，你超過2個禮拜、4個禮拜、1個月、2個月，日積月累咁樣去做咧，佢先至會變成病嘅。咁所以通常咧，我哋喺治療上邊咧就有2個層次嘅嘢啦。一就係我哋會同精神科醫生咧有時會有協作嘅。譬如有一啲人咧係會需要透過藥物嘅治療咧去減輕佢嗰個症狀。真係得嘅，得嘅。亦都會有一啲時候咧，就係除咗我要減輕個症狀之外咧，其實都要改變慢慢透過心理治療嘅方式去改變佢思考嘅方式，或者甚至咧佢待人接物之間處理事情啊等等認知上邊嘅一啲改變，令到咧我唔會淨係去諗一啲我見到或者我心心念念我好敏感嘅嘢，而其實仲有其他嘅東西嘅。你望下，可能老闆就係本身天生一個中意鬧人嘅人，咁你可能接納咗呢個事實咧，你唔會覺得係你自己錯㗎啦。開始咁你最多就係咩啊？佢衰咯。咁其實好可能咧，我哋嘅情緒已經平衡多咗啲嘅。身邊啲人點去幫助呢啲抑鬱症人？好多時候我哋會發現咧，原來最幫到人處理情緒嘅方式，並唔係勸佢你放低啦，你唔好諗啦，你轉咗牛角尖啦。我哋話呢啲説話咧，有時係好難聽嘅，甚至好唔啱聽，甚至佢會即刻覺得咧，你唔明我。原來情緒嘅處理咧，好多時係需要咧有一份共鳴嘅感覺。跟住我透過我開始慢慢同你講翻嗰件事咧，你肯聽，你又肯提問，去問下嗰件事嘅細節。原來人係可以透過呢一個嘅溝通模式，創造咗一個心靈嘅空間。我就好似執屋咁樣咧，將我裏邊亂晒大龍嘅嗰個心靈空間咧，慢慢執下，就會執翻整齊一啲。其實好可能往往咧，心情已經得到一啲嘅舒緩㗎啦。譬如呢個病人真係俾人炒魷魚，佢真係放唔低。咁譬如你同佢傾偈，你點同佢執呢間屋咧？第一樣嘢一定會做嘅咩咧？就係我唔會叫佢放低嘅。我亦都會認同，確實係唔開心嘅。冇錯，呢件事真係唔開心。俾人炒魷魚喎，係咯，冇人中意㗎嘛。梗係啦。咁之後跟住開始咧，就會問啦。
不如你講俾我聽下，其實炒魷魚呢件事點發生㗎？前邊有冇一啲古仔㗎？好多時慢慢講翻出嚟嘅時候咧，呢個人可能咧會發現，有一啲嘢真係同我有關嘅。可能我做得唔好，例如我成日遲到早退啦，我成日揸流灘啦，有啲嘢我做唔足啦。嗱，可能會諗翻起呢啲嘢，亦都有同一時間咧，可能諗翻起咧就係其實可能同我無關嘅，即係例如公司要精簡人手啦，冇錢啦，要 cut budget cut 人啦，再加上可能咧就係一啲同即係人與人之間關係上夾唔夾有關嘅。原來我嘅做事方式又同老闆嘅做事方式好唔夾㗎喎，咁所以變咗其實大家溝通上邊有一啲問題啦，等等嘅嘢。咁慢慢咧，好可能佢就會見到，原來咧攤翻開咧得1/3咧係關我事嘅，其餘嗰2/3咧唔係關我事。咁可能佢自己喺個講嘅過程入邊，佢已經開始有個發現，輕咗好多啦。得翻1/3啫，我唔使孭3個背囊啊，我可以放低2個。咁之後跟住你既然知道，原來嗰1/3入邊有啲嘢係同我做得唔好有關嘅，咁係咪我有啲嘢原來我可以有得改善㗎？開始有翻多少少希望㗎，因為嗰個係我控制到嘅嘢，亦都會慢慢可以調節到嗰個情緒。嗱，譬如呢個病人真係俾人炒咗一次，但係你引導之下，或者同佢傾之下，發覺佢原來真係全部係佢自己嘅錯，即係自己又遲到啦、早退啦、交啲 project 又唔準時啦、對人冇禮貌啦，連老細都鬧埋，咁會唔會令到佢覺得哇，其實佢真係一個好唔掂嘅人？會㗎，點解？但係好得意咧，就係原來喺心理治療上邊咧，我哋往往講緊嘅就係當人願意去面對原來我呢啲弱點，我呢啲做得唔好嘅時候，改變就往往喺呢個時候出現啦。咁往往心理學家咧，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扮演緊呢一個冇具有批判性嗰份接納嘅角色。係好啦，焦慮又點搞咧？未來係啦，嗱，好得意嘅，原來好多嘅研究都話俾我哋聽咧，焦慮咧係出現早過抑鬱嘅。一個5、6歲嘅小朋友，佢慢慢已經開始識得焦慮㗎，甚至幼稚園嘅學生都會有焦慮嘅。嗰啲叫咩咧？通常分離焦慮。我返學，我好擔心爸爸媽媽會出事，我驚佢哋會唔見咗。真係有㗎？有㗎。去到小學就更加多好多種唔同嘅焦慮會出現啦。但係抑鬱咧，通常我咧去到高小甚至初中咧，先至會開始見到呢啲病例出現嘅。其中一個原因好得意嘅喎，就係因為高小初中之前咧，原來我哋咧冇嘢擔心，冇記住啲唔開心嘢記得咁牢固㗎。係我係瘀咗係衰咗，我可能唔開心幾日之後咧，我唔記得㗎啦，放低咗嘅。但係焦慮唔同，好早已經出現。天生啊，定係點樣啊？一個細路仔生出嚟，幼稚園、小學1年班已經焦慮，點解會有呢啲嘢發生咧？同2樣嘢有關嘅。一，確實咧，同遺傳咧係有啲關係嘅。即係焦慮嘅家長通常會容易啲有焦慮嘅孩子，但係往往咧其實就唔係淨係關遺傳事嘅。即係你唔可以問候翻你點解往上個祖宗好多代，點解你嗰陣時咁焦慮啊？就唔係淨係咁嘅，都有好大部分咧係後天屋企嘅培養，同屋企人嘅關係，甚至係同家人嘅相處上邊咧會出現嘅。家長或者屋企裏邊嘅人，或者 even 啲老師又好，同學又好，有一啲表現係令到呢個小朋友係有樣學樣，或者即係令到佢係驚喎。係啊，有時好多時中國人嘅家長咧，你做咗呢啲嘢，老師知道啊，佢一定鬧你㗎。咁又令佢產生焦慮啊。咁佢大個少少嘅焦慮咧，譬如嗱，中學生、大學生出嚟做嘢，哇！呢幾個階段都唔同嘅焦慮㗎喎。係㗎，中學生開頭嘅就係我驚冇朋友啦，我驚我講錯嘢啦，得罪我嘅朋友啦。之後跟住慢慢高中就係我擔心我入唔到大學啦。但係其實好得意㗎，你問一個普通嘅高中生10零歲嘅年輕人，佢點會諗到30、40歲係點啊？冇錯，佢嘅人生
都冇活咗咁多年。係通常呢啲焦慮咧，又係屋企人教佢嘅。我見過啲最經典嘅例子係乜嘢嘢咧？個家長同高小嘅學生講：你而家考唔好你呢個默書，就即係話你個測驗就會肥佬。你測驗會肥佬，即係話你考試會肥佬。你考試會肥佬咧，咁即係話咧，你升小學嘅時咧，你都會肥佬㗎。你肥佬咗個小學試咧，你就會肥佬入咗一間好差嘅中學，因此咧你就入唔到一間好嘅大學。所以你嘅人生咧，你就會去做一啲好肥佬嘅嘢。咁所以你成世都完㗎啦。嚇到細路好焦慮，嚇到佢焦慮，所以好得意㗎。原來好多呢啲焦慮就係一代一代傳落去嘅。咁啦，譬如喺職場上面、公司裏邊嘅政治啊、升遷嘅問題啊，哇，俾老闆鬧啊、炒魷魚啊、同事中間嘅鬥爭，喂，啲壓力好大嘅喎。咁呢個抑鬱啦，定係焦慮咧？兩面都有，可能黐埋一齊㗎嚇。我有相當嘅病人咧，正正就係因為工作上邊嘅壓力咧，係產生即係好大嘅焦慮，甚至係一啲抑鬱嘅情緒嘅。往往好多時候令到佢嗰個心理唔平衡嘅點咧，包括第一最觸動人心嘅咧就係唔公平。點解咁對我嘅？點解佢係咁對我，而唔係咁對佢？有時咧就會問啲病人咧，我話：你好想有公平？我梗係啦。咁你覺得其實職場上有冇公平呢樣嘢？佢突然間發現，慢慢諗起落咧，公平係我哋要追求嘅嘢。咁即係咩啊？即係唔存在㗎啦。存在嘅嘢唔使追求㗎嘛。咁慢慢其實咧，亦都係話俾佢知道咧，原來我追求嘅嘢同個現實係一個差距。即係我唔好將嗰個現實當咗係一定要公平嘅。咁樣咧，其實佢就比較容易啲去調一調。咁但係有啲人咧就慢慢開始發現，咁係嘅，咁嗰個係佢嘅愛將，我啊從來都唔係佢嘅愛將，嗰個咧佢係由一手提攜上嚟嘅，我話一空降過嚟嘅啫，即係慢慢佢諗咧就佢嗰個定位上邊咧有啲唔同，咁我咪揾自己嘅出路咯嚇，此地不留人，係啊，自有留人處啦，係啦，唔記得咗幾年前睇咗 article 就話估計啊。香港起碼有1/4嘅人口係有情緒方面有輕有重啦。你覺得呢個 figure 準唔準啊？估少咗嘅。估少咗啊？估少咗。其實我哋鼓勵緊多好多嘅咧，就係一及早發現。我哋希望咧係可以令到透過身邊嘅人咧，我哋知道多啲。佢好似唔係好對路咯喎，及早我氹佢，話俾佢聽，帶佢去接受治療。第二咧就係講緊有好多唔同嘅篩查工具，我哋希望咧都可以及早發現，甚至往往我哋鼓勵嘅係咩咧？我唔想到佢咧係真係要自殘啊、戒手戒腳啊，喺度話俾你聽我要跳樓，你先至去處理，而係及早發覺佢開始有一啲輕度嘅焦慮或者抑鬱嘅問題啦，已經喺嗰度入手。係咪呢個輕度嘅抑鬱啊、焦慮真係如果唔及時處理，越嚟越重嘅時候，真係去到真係精神病啦，即係自殘啊、傷人啊等等呢啲嘢。好多時就會慢慢真係諗咗向外角尖嘅方式，咁會自殘啦，甚至有啲輕生自殺嘅念頭會出現嘅。咁嗰個就會比較麻煩啦，同埋嗰個治療咧，亦都會變得手尾長好多，個治療時間會長好多，亦都會嗰個治療成本咧係增加好多嘅。我俾個例子你，我曾經處理過有一啲係有驚恐症嘅個案，佢啱啱一起，講緊2-3個禮拜之後咧，佢已經發現咧有呢個問題，佢就轉介嚟見我。佢頭尾見咗我5次㗎咋，5個鐘頭真係好翻啦。到3-5年之後，我問翻下我認識嘅朋友，喂，你個 friend 點啊？冇嘢啊，呢5年好翻晒啦。咁所以原來咧好多時情緒嘅問題及早去治療咧，嗰個治療成本其實唔係真係咁高嘅。但係如果你屈咗好耐咧，咁就真係有啲頭痛嘅。我想請問啦，如果一個職場裏邊嘅同事有咩方法減壓咧？因為我諗大家工作壓力都好大啦，而家經濟環境又咁點可以真係減壓去避免踏入精神病呢個關？最直接嘅其中一個方法咧，就係
做運動。係嗱，運動咧係舒壓嘅，係運動容易令到人咧有愉悅感，係運動咧係甚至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健康嘅，係而身體嘅健康咧又會調翻轉頭令到我哋心情上好啲嘅喎。你好難要求一個咧周身病痛嘅人咧，冇錯，係好開心嘅。冇錯，咁所以原來身體嘅健康咧係會促進我哋心靈嘅健康，係所以運動好重要嘅。第二咧就係我哋需要喺工作以外咧揾翻多一啲唔同嘅興趣。呢個興趣咧係可以個人嘅，亦都可以咧係拉住你身邊嘅朋友啦，你嘅家人咧喺埋一齊嘅。咁有小朋友嘅家庭咧就好多時會話啦，我都淨係要照顧嗰兩個都已經冇時間啦，咁我仲要俾時間自己去玩。嗱，我有時會話咧就係，如果你作為家長，你唔係淨係帶啲小朋友去玩，你係同啲小朋友一齊玩咧，其實本質上咧都可以係一個身心健康。自己減壓，你有減壓㗎。我見到有時有啲家長咧就係帶個小朋友去上呢個班嗰個班，咁跟住佢坐喺側邊咧就繼續對住部手機自己喺度碌嘅啫。係啊，咁其實就冇意思嘅。咁但係譬如你話唔係啊，我同佢一齊去畫畫，我同佢一齊去踢波，我同佢一齊去行山，我同佢一齊碌地沙，甚至我同佢喺屋企一齊玩 board game 啊、砌 Lego 啊，咁咧其實你都會有份愉悅感嘅，有份滿足感。因為作為家長，大部分嘅都係你望到子女哈哈哈笑都好開心，其實你都好開心。咁所以有呢一啲嘅東西咧，係可以調節做到嘅嘢嚟㗎。唉，博士學到多嘢啦，希望我哋香港人多啲了解呢個問題，亦早啲去面對呢個問題。咁啊，希望大家觀眾咧都非常健康，又學到啲減壓嘅方法啦。記住收睇下集嘅肥虎醫療啦。